誒走啦，靚仔走啦。講嘢啦。三個得三個。車房 OK 對面。三個我哋。喂，你哋點啊？咩事？你哋最大邊個喺度？我咯。你啊？咩事啊？啱邊個啊啱交官商嘛？聽唔到。咩啊？係咯，點稱呼啊？我張耀揚啊，點啊？你邊位啊？張耀揚。哇！你啱啱搞供應商喎係嘛？我係搞供應商啊，咁點啊？不過我哋轉頭可以喺度買喎。你邊位有先？你你介紹山口自己先組何文峰啊！跟住咁啊，而家我同你講供應商我嚟睇嘅。咁啊，你搞供應商咧？咁呢單嘢我一定係揾你講翻。豬追近，跟住咧，佢嗰隻手先啦，佢嗰隻手先啊，佢嗰隻手先啊，上車啊！上邊寶馬咁樣寶馬寶馬呢個藍色寶馬。色呢度。喂，佢上咗點上啊，大哥？四人車嚟嘅。OK。哇，穿嘅冇門嘅。路 K。喂，其實你上到去再講。咁你都要揾嗰一行號㗎喺架車度係嘛，大佬？阿希上埋我車啊！你揸槍我上翻呢？哎呀，你真係好撚煩啊！有啲咁多問題㗎，少啲問題得唔得啊？你班柒頭！都唔知你柒定我柒你啊！你揸住把槍上第二部車，大佬。你仲喺度話我哋柒，你係咪真係咁？你係咪真係咁講嘢啊？我問你一次。話你柒就柒啦，而家話你柒㗎啦，點撚樣啊？問撚句啊！咁就得㗎啦，我唔出聲，我話俾你知，你隨便你點做。收爹啦咁，嘈你老母啊嘈！喂，唔好咁樣講嘢。你去到都搞唔掂我，點樣答馬喎？唔需要啦，唔使同佢哋講嘢啦，又屌老母啊嘛。你我想你去啊？我想講一句啫喎，兄弟。得啦。再講。你一句都承受唔到，你冇撚做黑幫啦，做醫院啦。點都好啦，你話一句咪一句咯，你使唔使我俾你睇下幾多句啊？加藤咁。啱唔啱啊？我提醒你係你哋行動上有問題，我提醒你叫你上車，你喺度話你柒頭又乜乜柒柒，都唔知你做乜嘅。扮嘢唔係咁撚樣扮噶嘛，柒頭。細撚扮。跟甩咗添屌！諗翻幾件先啊過去。屌你做咩？攞到電話，聽個 location 過嚟。location 唔使講。唉，你哋又唔撚行走啦，拜拜。喂，走啊！我上咗車，攞撚咗佢哋部車走。